你啲蘿蔔唔靚嘅，呢個唔要，重新嚟過。你睇下今年啲蘿蔔都唔靚啊，生得。舊年嗰啲啊好大隻啊，可能品種問題啊。我舊年嗰啲品種大啊，呢啲唔知點解，好似短咕碌咁樣嘅，你睇，係啊，好似似唔似着褲啊？你睇下呢啲都係咁嚇，好似咁嘅，係好細隻啊，細隻都唔係好細隻，但係個短啊，可能啲品種買錯咗。我舊年咧失敗咗啊，今年希望成功啦。我專門做失敗嘢。哇！你冇睇佢一隻都可以放好多，整好多片。呢就好似可以着褲咁啊！啲蘿蔔唔靚，都係舊年嗰個靚嘅。舊年先人講啊，失敗咗啫。都 OK， 算啦，都要咁多啦，可以食蘿蔔乾啦，晒，我要成功先算啦。我成日專門做失敗嘢嘅，好似我次次做嘢咧唔失敗，好似都唔係我咁樣。失敗先至係我啊，係我嘅本色。哇！都唔係好多喎，我掹咗可以切開咧，有一桶啊！喂，咁厚，哇！同埋你睇要可以多過半桶啊！下次種啲不一樣嘅綠色嗰種，嗰啲用嚟煲湯。哇！呢桶你睇，呢桶，就有材料再做多2個好唔好？睇晾雞先，哈哈哈！哇，都幾多啊，都曬唔落啊！呢個網咧，我今日先整嘅。係咪我都話裝唔落啦？曬乾水，今晚先攞嚟熱。雖然唔多，但係都夠食啦。個蘿蔔乾，煎雞蛋。今日啲天氣尋日落足成日。